享一個素湯。咁我哋今日嘅材料有乜嘢呢？蘋果、雪耳、腰果、椰棗、椰片，呢啲唔係海底椰嘅椰片，棕櫚片之類嚟嘅。仲有合掌瓜同埋粟米。呢個湯都幾容易做，嘅時間亦都唔需要太多。事先要做嘅，浸咗呢個雪耳先。合掌瓜真係涼嘅，咁雪耳又係涼。驚嘅話咧，可以加1/3嘅果皮落去。如果你要痛風尿酸，就拎起呢個腰果啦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。如果你唔中意，你可以批皮嘅，我就通常都唔批皮嘅，因為煲咗之後啲肉會軟咗，湯咁濃啊，好多渣咧，心呢度黏液，有啲人會敏感嘅喎。腰果同埋椰片落去先。椰棗、粟米、陳皮，啲雪耳浸到咧可以搣開嘅。的唔係咁硬嘅，搣唔搣嘅。你覺得雪耳唔使咁多，咁你可以攞翻啲出嚟嘅，留翻煲湯，但係唔好留咁多日啦。幾多人就用幾多，咁樣我用1半到啦。合掌瓜，處理啲蘋果先，準備1盆水咯。有冇快捷嘅方法唔使用水浸住佢呢？得，啲湯差唔多時你先至切蘋果落去咯。我就唔會去皮，如果你中意食肉呢，你可以去皮。放入蘋果，已經係好好噶啦，唔壓蘋果啦。有啲人唔中意果肉都溶晒喺湯嗰度。雪耳仍然喺翻度，都唔難，個形狀係咁樣樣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